各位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，你哋好。25年就好快過去，然後我哋迎接緊26年嘅來臨啦。回顧我哋拍呢個視頻咧，其實由2021年開始，又係不經不覺咧，已經5年啦。咁呢5年嚟咧，當然首先我哋要感謝天父啦，因為係佢嘅感動，係佢嘅帶領，所以先有呢個視頻。所以呢個視頻係上帝俾嘅。當然其次，我哋有一個嘅隊工咧，大家都係為着要將呢個美好嘅信息，各盡唔同嘅崗位嚟到去傳去俾你。咁亦都要多謝大家點樣嘅支持代禱。咁我盼望喺新嘅一年嚟嘅時候咧，你會更加關注同埋為我哋代禱。如果你信咗嘅，更加轉介上傳去俾你嘅親戚朋友。如果未信嘅，盼望你真係能夠把握機會去認識呢個耶穌基督嘅救恩，而成為我哋主內嘅弟兄姊妹。咁今日要同你拍啲乜嘢呢？你見到我企喺呢一棵嘅芒果樹。澳洲咧而家係夏天嘅時候，好多時候係炎熱嘅，咁但係所以有好多熱帶嘅水果就喺呢個時候亦都會結出嚟。咁芒果係其中嘅一種。我而家就企喺一間以前我服侍嘅教會嘅教堂嘅背後，咁嚟到拍呢一個嘅視頻㗎。咁你見到呢啲係咪好引人咧？口水都嗲嗲低，再多好短嘅時間佢就會熟噶啦。咁澳洲好多呢啲即係生果。咁一陣間你又會見到另外一個嘅圖片咧。你會睇到又係有一棵芒果樹，但係唔同嘅地方喺邊處咧，就係周圍有好多嘅垃圾。但係呢棵芒果樹仍然能夠好蓬勃嘅，亦都結出咗好多嘅果子嚟㗎。咁我要講明一件咩事俾你聽咧，就係樹嘅重要。咁我記得耶穌曾經講過，係話俾我哋聽乜嘢咧？係話這樣凡係好樹就都結好果子，唯獨壞樹係結壞果子。好樹唔能夠結壞果子。壞樹咧唔能夠結好果子，呢個係必然嘅嚇。而家呢棵樹在乎唔係呢個果，係在乎呢棵樹。如果棵樹嘅樹幹去到下邊嘅根唔好嘅話咧，佢冇辦法結出咁靚嘅果子嚟噶。咁所以好樹先結好果子，而且因為佢嘅品種、佢嘅種子。就決定咗佢係乜嘢樹。而家係芒果樹，一定結出芒果；如果佢係石榴，一定結出石榴。唔會話芒果樹結出石榴，石榴又結出芒果。天下間冇咁嘅事噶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就喺呢個地方同你拍好樹結好果子，亦都憑呢個果子可以知道呢棵樹係靚，一係唔靚。咁如果呢個果子唔靚咧，就話呢棵樹唔好，咁就要改造咧，就呢棵樹要點樣講？斬咗佢啊，斬咗佢冇咗啦。但係咧，要從個根部嚟到做起，或者話改變佢樹嘅 DNA， 咁先可能結翻一啲好嘅果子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自己呃唔到自己嘅。如果你好誠實嘅話，你回顧過去嘅日子裏邊，我哋嘅行為就係證明我哋呢一個人我哋就好似一棵樹，我哋結出嘅果子係咪參雜，係咪唔靚咧？係咪有問題咧？咁你點樣去處理咧？咁樣咁所以係好樹先結好果子啊嘛，壞樹就冇辦法結好果子啊嘛。所以我哋話咧點啊？江山易改，品性難移啊！好多時候要改就改唔到，係呢個人。係出咗咩問題啊？唔係個環境啊，係我哋內心裏邊出咗問題，嗰個生命嘅本質啊，有咗污染咗啊！咁所以咧，聖經有個人好誠實嘅，其實我哋每人應該誠實啲咧，我哋就真係生命就會好唔同噶啦。係咁樣講嘅，呢個人叫做保羅，佢曾經好坦誠嘅講出佢嗰個本身係點樣。佢話我真係苦啊！邊個可以救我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呢？佢發現佢自己
原來唔係一棵好樹，表面就好風光，但係個裏邊咧唔係好風光嘅。佢知道，所以我都知道喺我裏頭咧，喺我肉體之中沒有良善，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，行出來由不得我，所以佢呼喊，佢話我真係苦啊！邊個可以救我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呢？如果講俗啲，點樣可以改變我呢個人呢？從內裏到外邊呢？咁佢又再講俾我哋聽佢實際嘅境況。佢話所以我發現我願意嘅善，即係好嘅嘢嚇，我反而唔做喎。我所唔願意嘅惡，我就走去做喎。所以如果我真係去做唔願意嘅，咁好似呢個唔係我，你係住喺我裏邊有一個罪啊，有一個惡啊，有一個唔好嘅因素啊，去影響緊我。所以話我覺得有個律而且控制緊我㗎，就係我願意為善嘅時候，就有惡同我同在。你話人仔係咪好痛苦呢？如果一棵好嘅樹，佢一定結出好嘅果子。一棵壞嘅樹，佢冇辦法結出好嘅果子，咁點辦好呢？所以保羅只會話：我真係苦啊！邊個可以救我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呢？啊，真係好無奈係咪？但係突然之間，佢話一轉，係話咩啊？但係有得救啦，係乜嘢啊？佢話感謝神，靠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就能夠脫離啦。咁樣看嚟，我以內心順服神嘅律，我肉體卻順服咗罪嘅律。佢發覺到咩啊？有得救啦！邊個可以改變我呢個本質上邊，從嗰個根底嘅本質去改變話，唔係外在嘅修飾啊。係話原來咧，耶穌真係可以改變我哋嘅基因。目的係咩啊？辦法係咩咧？就藉着去嚟呢個世界。耶穌曾經咁樣講，佢話盜賊嚟，無非係偷竊、殺害、毀壞。我嚟啦，係要叫羊，其實就係人嘅意思，得生命，並且得嘅更豐盛。哇！所以保羅好感謝上帝將耶穌基督賜落嚟。所以耶穌基督嚟做咩咧？就係要改變我哋嘅生命。佢唔係從行為，因為行為係我哋裏邊行出嚟，裏邊唔乾淨，出邊行出嚟又帶有污穢㗎。所以耶穌嚟，佢話我嚟係要叫人得生命，而且得嘅係更豐盛。我唔係要毀壞你，唔係好似嗰啲盜賊一樣。你話係咪一個好消息？所以盼望喺新嘅一年裏頭呢，2026你有一個新嘅開始，就係從根本就要去認識耶穌基督，接受去做你嘅救主，你嘅生命先有得改變，你嘅 DNA 先有重整嘅機會，係因為信耶穌。所以盼望你唔好再錯過啦。係新嘅一年，我祝福你，我哋嘅團隊祝福你，我哋一齊嚟到低頭祈禱。你願意嘅話，新嘅開始就喺呢一刻，喺你嘅生命裏邊開始會改變。我哋低頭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，多謝你啊！原來你嚟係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，係要將生命賜俾好似我咁嘅人，讓我有真正從裏邊出嚟嘅改變。呢一棵樹成為一棵好嘅樹，就能夠結好嘅果子。我願意相信你，接受你，求你改變我。我多謝你咁樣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願上帝賜福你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